正話同大家睇完23樓 E 同埋 G 單位之後咧，帶大家上嚟27樓 A 呢個單位咧，睇一睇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係一房單位嚟嘅，你會見到有房同埋廳咧係分開咗嘅。咁亦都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實用面積咧呢個單位咧係283尺嘅，另外有22尺嘅露台。咁露台就喺側邊呢度，係啦，22尺嘅露台。咁因為佢已經係27樓啦，所以已經係頂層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同正話你嗰條片嘅 E 同埋 G 單位咧，實在係大好多啦。我嘅個廳嘅感覺咧係好唔同啊，係啦。開放式廚房啦，咁雪櫃喺左邊。OK， 再重提啦，真係擺到雪糕嘅呢個雪櫃。OK， 有自己冰格嘅，同埋佢都相對高身啊，唔係咁矮啊。下面可以有生果啊。新鮮蔬果可以擺喺下面櫃桶，咁側邊都仲有好多位嘅隱藏式設計。嗰個 Miele 嘅蒸焗爐啦喺埋上面啦，就唔喺門後面啦。今次 OK， 咁有洗手盆啦 ，Miele 嘅煮食爐啦。咁佢側邊咧呢個位咧係鞋櫃嚟嘅。OK， 咁上面咧就有可以擺嘢嘅位置啦，電話叉電啦。咁翻到嚟啲嘢就擺喺度，咁上面仲有可以擺位嘅雜擺雜物嘅電錶位啦。咁入到去房咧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個單位廳咧係向北嘅 ，OK， 望到對面朗豪坊啊。咁行入去主人房咧 ，L 窗嚟㗎，兩邊都係落地玻璃，咁咧亦都係望到正北啦。咁同一時間咧呢邊正東嚟嘅，咁你就會望到呢個獅子山嘅景啊，真係好開心啊喺度。咁呢間房咧，呢個單位嘅 A 單位設計咧，個洗手間喺埋主人房入邊嘅。咁入到去咧就相對都大嘅，同埋佢係明窗嚟嘅，唔係暗廁嚟嘅，明廁嚟嘅。係咪奇光？呢個單位價錢咧，唔喺呢度講啦，咁可以睇翻 E 同埋 G 個單位個價錢咧做參考。咁27樓咧，呢個單位而家仲喺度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絡我啦，再去傾。多謝大家觀看啦。